大家好，我係 Smoky， 我係 Booga。我哋2025年非常有大唔好剪我呢段，錄咗咁多次，已經40幾集都係可以。我係想話我哋我想話我哋2025年有非常大嘅進步，因為我哋2024年總共更新嘅集數係4集，然後而家嚟到2025年只係啱啱好3月啫，我哋已經更新咗5集啦。主要係連續3個禮拜更啦，如果係冇錯。我哋會剪到嘅話，如無意外嘅話，我哋今集係要錄一個期待已久嘅 topic。呢個 topic 係由我哋第一年做 podcast 嘅時候，我就喺度諗，我哋2週年嘅時候，我就要錄呢個主題。你記唔記得嗰陣我 WhatsApp 同你講？有係。但係而家拖到嚟我哋3週年啦，不過唔緊要，呢啲嘢 never too late，所以就我哋今集嘅主題係。我哋寫咗一封信俾大家，覺得即係希望我哋呢一集係賺人熱淚咯。可以唔係因為點解會？因為我封信喺呢度。點解我會想錄呢一集咧？係因為即係你好少機會可以同朋友有一個大表白。係咯 ，kind of。係。我覺得呢啲嘢係需要嘅咯。係。尤其是近呢1-2年，因為即係人生無常，所以。有機會要講，我覺得係啊，係及時表達謝意係一件好緊要嘅事。愛意 both 咯。OK，事不宜遲。我封信喺我嘅心口，因為我要將佢擺喺最貼近我心臟嘅位置。Anyway， 總之同埋咧，我哋可能唔會話完整咁樣一次咁樣一字不漏咁樣讀晒，因為我驚。好快就讀完啦！即係每一個段落，你就要作出回應嗎？唔係，即係或者係如果你有啲説話係你封信冇寫到，或者係個故事可以延伸嘅話，咁我哋就可以。我封信係我呢幾年嚟寫過最多嘅字，我所有嘢已經表達晒。我諗。OK，咁可能總之我哋會喺嗰個故事度延伸下、討論下咁樣。咁希望呢一集唔會話即係20分鐘就完咗。OK，俾大家睇下我封信。點解你唔俾我睇先？我俾大家睇先啊嘛！即係我封信仲要 OK，而家俾你睇。有我個貓喺度。Oh my god！ 咁咪要我拆信咯。哦，咁我你拆完交俾你可以。Oh my god！好緊張。啲人會覺得我哋好做作。I don't give a fuck！ 連接都冇得接咯，即係總之就係5張咯。得啦，你唔好睇內容。好。我要朗讀啦，各位。你由 Dear 開始。我由 Dear 開始。我覺得我錄唔到落去。好，我要朗讀啦。係。OK，Dear， 今年係我哋相識嘅7週年，你知唔知啊？我知，因為我都有寫。Oh my god！OK， 首先，好多謝。I'm sorry。等陣先，我開始新聞。我封信 ，sorry。我封信係每日一篇啊？等陣，我封信係冇首先呢2個字㗎。I'm sorry， 我要OK，大家即係 sorry。係 OK。首先我要多謝我個 ex 同我分手。什麼意思？所以我哋先至造就到 Smoky Boogas 嘅誕生。係 OK。咁今日咧先至有呢個機會俾我哋可以真情剖白。近呢2年人大個咗啦，又經歷多咗好多生離死別。我成日都好想有機會同身邊嘅朋友逐一道謝，因為覺得真係人生無常，而你係其中一個只要我喺腦海入面諗起想對你講嘅感激説話咧，就會眼泛淚光嘅人。緣分呢樣嘢真係好神奇。2018年5月嘅時候，我哋喺 GU 返 part time 識到大家。2個月後，即係7月我生日嘅時候，我哋已經山盟海誓要成為一輩子嘅好姊妹。Okay. 明明間鋪頭咁多人，偏偏俾我哋2個識到大家。呢段友誼維持到7年不特止，你仲要成為咗我生命之中好重要嘅人。你當時寫俾我嗰張生日卡，唔知你記唔記得？但係而家俾我貼咗喺間房嘅牆上，已經足足7年了。我嗰時睇完張卡之後，我就知道我哋一定係命中注定嘅好姊妹，因為我冇辦法想像一個識咗2個月嘅人可以比我自己更加了解我自己。你嗰陣話你唔敢相信自己竟然會有人喺咁短時間內接納到你。
我就相反，因為我唔敢相信經歷咗呢幾年，你知道晒我個人嘅陰暗面，知道我有幾玻璃心，我自尊心有幾高，脾氣有幾大，你都仲喺我身邊。每一次失戀嘅 first day 都有你喺度。啲人話每一個人都會有一個朋友係只要你喺屋企人面前提起佢，話同佢出去，屋企人都會好放心。而你就係嗰一位，即使我成日喺我阿媽面前冤枉你，話全屋啲煙頭都係你食嘅。點解？等你，點解你有必要？但係你唔好站亂歌名。話全屋啲煙頭都係你食嘅，佢都唔會覺得你係一個壞朋友，佢仲會心痛點解你咁大壓力。總之咧，多謝你成為我人生嘅夥伴。你成日話我好多朋友，就算我以後會識更多朋友，但你喺我生命之中嘅位置應該冇人可以再取替到了。以後嘅日子，我好肯定我哋會繼續陪住大家。你一定會見證住我結婚生仔，喺我婚禮上面大哭大鬧講我壞話，我都一定會見證住你成家立室，見住你做你最熱愛嘅事，過住你理想中嘅生活，然後住入你夢寐以求嘅大屋。你放心，我都一定會努力去到80歲，都成為一個閃閃發光嘅人。我睇唔到字啊！又話唔會喊，我好朦啊！你部眼鏡係我都I'm so sorry。做閃閃發光嘅人，做我最擅長嘅事。希望我哋之後嘅人生各自忙碌嘅同時，都要各自安好，唔好都唔緊要，記得出聲。有咩事咪一齊去面對咯。你只要平安、健康、快樂，陪住我過一年又一年就夠了。Love you。咁我哋咪講咗你叫咩名？好感人啊！ Oh my god！ 你又話唔感人嘅？我寫嘅時候我唔覺得好感人，因為我寫嘅時候就我諗到啲咩我就寫。哦，天花板流水啊！會太誇張。Hello， 要俾我哋嘅聽眾睇我嘅淚水。我今日冇遇到我要喊㗎。I'm sorry，I'm sorry。呢個俾你翻去慢慢品嚐。可以。我要翻落我嘅信。好感人啊！你有冇我嘅文筆好嗎？幾好喎，真係比我更加好，好似好順暢啊！你嘅。因為我係真情剖白。OK，咁咪到我啦。我哋可以讀完再一次過。OK， 去呢個交接儀式。係呢個我嘅信。上面係我哋咯，完全。我而家睇嘢好懵。完全我哋。Oh my god！呢個有胡鬚嘅你啊嘛？我想講啊！我哋啱咪話我哋嗰個信紙係寫嘅範圍好細嘅，啱有幾張話？5張。我有9張，係厚到係。但係等陣，我嘅5張係因為大家可以睇下呢個信紙就係我手板咁大，所以我先寫到5張，唔係因為。但我想講我寫個範圍應該係同你差唔多嘅咩 ？But anyways， 你覺得呢個朗讀長好似係喎，係啊，所以你諗下。OK， 請你講。呢個紙巾。I'm ready，攞一張紙巾。好。請問你頭先聽我朗讀嘅時候，你係做緊咩㗎？小放空之後，但係又好感動。OK。Dear， 諗咗足足一個禮拜咧，仍然都唔好敢落筆。點解我哋會突然間想做呢一集呢？因為我覺得咧，你應該係我世上少有咧會令我願意去咁樣敞開心胸嘅人。今年咧係我哋認識嘅第7年，由我哋兩個咧對世界咧充滿好多。做咩你要喊定咩先啊？有事嗎 ？Excuse me， 望住我做咩啊？唔好意思啊。今年咧係我哋認識嘅第7年，由兩個咧，即係我哋兩個對世界咧充滿好多鬼馬幻想嘅少年咧，到而家咧已經去到要談論婚嫁啦。咁咧，我哋嘅感情咧都好似冇變，或者咧只係變得越嚟越好咁樣。
呢個禮拜咧，我成日都喺度回顧緊咁我哋嘅相識經過。準確啲嚟講咧，應該係話究竟點解我哋關係會變得咁緊密咧？直情好似情同姊妹、姊弟咁樣。我諗咧係因為你係好少數真正可以明白我嘅人。我覺得我呢個人咧個性非常之陰沉又好難相處，嗰啲好冷門嘅幽默感咧，你全部都可以一一接受到。有時候咧，我會覺得咧，我哋好似變得越嚟越似，啲諗法咧雷同到一個好可怕嘅地步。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我覺得，因為你一直都過住我好嚮往嘅生活，我覺得咧，你係一個自由嘅人。從你中學開始咧，你就夾 band 啦、打排球；大學咧，你就去做廣告、做電影剪接助理啦。後尾咧，你又去鑽研廚藝，甚至去到賣衫、賣月餅。唔知你知唔知，其實你自己過緊一個好精彩嘅人生咧？我覺得你散發出嚟嘅魅力咧，自由嘅氣息係佔咗好大嘅一部分。雖然咧，你成日都自責話自己3分鐘熱度。但係，我覺得你嘅勇氣同埋灑脫咧，係我呢一世人都冇辦法去莫及嘅。我好希望咧，你可以保持住呢一顆赤子之心，就當係幫我過一個好精彩嘅人生咁樣。講起你嘅勇敢咧，雖然令到我好羨慕啦，又好嚮往，但係我覺得有時候係會令到我好心痛。即係過往發生嘅啲事情嘅詳情就唔重要啦。但係我覺得命運咧，成日都迫使你去獨自面對好多嘢，又或者咧係因為呢啲咁嘅歷練咧，令到你越來越……我 sorry， 我鼻涕。OK， 我個鼻涕。係做乜嘢？我個鼻涕。係 OK， 或者咧係因為呢啲歷練咧，令到你越嚟越愛面子啦。但係咧，我係真係好希望你可以搵啲時間去坦然咧去面對你自己嘅需求同埋脆弱，因為咧有時候其實做一隻匿喺山窿嘅兔仔其實都冇咩唔好嘅，去嘗試去令到你周遭嘅愛咧去慢慢安撫你自己嘅心靈，然後再慢慢勇敢咁樣去闖蕩。又要咧講一啲好古早嘅嘢啦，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當時咧我哋應該識咗唔係好耐嘅，但係咧就會成日都約出嚟喺條街度遊蕩，但係咧。然後咧有一日咧喺又一城嘅 SK 租出邊咧，我就毫無預警咁樣咧就同你出軌。咁咧嗰陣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會咁突然咁樣講嘅，可能咧係因為我唔好介意俾人哋知道我嘅事啦。但係咧應該係嗰刻咧就從心底入邊咁樣覺得你係一個值得交付終身嘅人。不過咧而家好似嗰啲結婚誓言啊，跟住咧對於好多人我屌好多人都話咧，對於男人嚟講咧，人生最重要嘅女人咧有3個：阿媽啦、初戀啦同埋老婆。咁但係我覺得你咧應該係除咗我阿媽之外咧，唯一一個我人生當中最重要嘅女人。以至於咧，我成日都喺度幻想咧，你結婚嘅時候，雖然咧我冇辦法陪你，即係或者將你嘅手交俾你嘅老公啦，咁但係我已經成日都諗好咗話要買一條最靚嘅婚紗去送俾你，希望咧你可以帶住我最深嘅祝福咧，去過住幸福嘅一生。OK， 呢一段好似有啲 heavy，but it's OK。我唔知你知唔知啦，但係咧，總之就係咧，我成日都覺得咧，我自己好似冇乜正視過自己嘅情緒問題咁樣，咁所以咧有好多次都會覺得話，哎呀，算啦，或者係有少少唔想活啦咁樣。咁通常呢啲諗頭嘅時候咧，啲人咪會就會話啊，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咧，你咁樣結束自己嘅生命咧，咁你身邊嘅人都會好傷心嘅。咁我就突然間發覺咧，好似係你應該就係嗰個第一個出現嘅嗰個身邊嘅人咁樣咯。雖然呢一段咧望落去好似有啲誇張同埋可怕，但係其實個重點咧係在於，我覺得我好似一直都欠你一句多謝咁樣，所以好想認真咁樣同你講一聲話，多謝你，令到我覺得咧活下去都係仲有啲意義嘅，同埋我覺得俾人哋男朋友你聽到呢段就心諗我死啊！同埋我覺得係俾人愛嘅感覺係非常之好嘅咁樣。諗到男朋友即刻就不想活了。有冇曲解我嘅意思 ？OK？反正 anyway 咧，就係我哋講過咧，我哋10週年紀念嘅時候咧，要送俾對方一隻 Cartier 嘅呢個友誼戒指。有時候咧，真係好希望呢一日咧可以快啲嚟臨，但係咧亦都希望呢一日嚟臨之前咧，我哋可以多啲陪伴大家，亦都可以更加大膽咁樣同對方表達我哋嘅感受同埋愛，令到我哋咧一齊變為一個更加好嘅人。雖然咧我人生當中呢一大部分嘅壞習慣咧都係因為你而得嘅，但係咧
戇鳩啊！但係你食紙巾關我事。但係咧，我好衷心感謝你咧，你當時喺 GU 嘅嗰個休息室咧，有同我答話啦，有撩我傾偈，仲話咧我哋要做一輩子嘅好朋友。我相信咧呢句嘢應該會成真嘅，永遠愛你 Booger。我唔講我自己全名，我講咗我自己全名，我明明就括住咗 Smoky。讀完啦。你請問你係喊定係你上一次嘅喊未喊完啊？可能一路又延續落去咯。OK。請問大家聽完有咩感受咧？我唔知大家會覺得我哋真係神經病咯，即係真心兩個人咁都神經病，咁多年講呢啲仲喺度喊。我覺得咧，我哋要喺呢個鏡頭前面擁抱係咪？擁抱好過啦！我覺得好認真咁樣擁抱過一次啊，同埋啊，咁呢度喊緊啦，點解唔笑啊？嚟你抽筋，做乜嘢？紙巾睇唔到喺呢度。你咁樣顯得我好人性，我已經喊完。喊完啦！我哋好似冇認真咁樣認真咁擁抱，嗰啲真係冇啊！好似同好多人都冇咯。跟住仲喺鏡頭面前，即係同身邊好多嘅朋友都冇啲咁認真嘅擁抱咯。請大家聽到呢一集之後，抱下你嘅屋企人同埋你嘅朋友。不過唔會啊，因為如果係我嘅話，聽到有一個咁你試去攬蘇老瘋闆狂嘅，咁蘇老闆有，哦，但係即係可能其他比較內斂啲嘅朋友就係唔係，即係我嘅意思係，如果我聽到有一個咁瘋狂嘅 podcast 啊，即係唔知喺度做埋啲咩，好瘋狂啊！我從來都冇見過人哋喺 YouTube 上面有呢一種嘅。真媽會唔會紅我哋？Oh my god！唔會紅，但我哋可能會上年登俾人告，散播煽動啲情感。呢啖嘢幾厚，嗒嗒聲。即係我嘅意思係，我聽完之後我都未必有呢個衝動勇去做呢件事氣啊，係咪啊？因為我覺得做呢樣嘢係好需要勇氣，都係唔知點解某程度上。你唔覺得我哋做呢個 podcast 就係我哋對我哋嘅友誼嘅大表白嗎？我覺得呢個 podcast 真係鞏固咗我哋嘅友誼，友誼。我都冇呢個 podcast，我哋真係冇咯，唔會咁都會嘅，都會可能即係約去大家屋企 hea 下，或者即係我哋兩個又唔係嗰啲會約出街食飯去 cafe 嘅，唔知點解喎。係咯，你有冇啲我哋嘅識咗7年入邊，你有冇啲7年之癢咩啊？即係你有冇啲大 moment 係你有好深刻印象？我覺得可能係我哋兩個仲係讀緊 Year 2、Year 3嘅時候，大家都冇乜嘢做，無所事事，之後可能成日一個禮拜見好多次，有時約翻 BU 溫書啊，或者有時約去你屋企啊，去完你屋企再翻 BU 啊，去完 BU 再去你屋企附近食飯。我覺得嗰啲 moment 可能唔係有啲咩好大嘅嘢發生啦，但係我會好多年之後都可能會仲懷緬緊嗰個時候嘅我哋咯。天啊！即係回不去，因為回不去咯。即係首先係我哋嗰個青春回不去啦。第二係我哋嗰個人生階段，即係最純粹、最冇嘢諗，唔會諗嗰啲人咁現實，識佢哋對我哋有冇用啊，或者唔會諗我哋將來要賺嗰陣點會喺度諗咩做嘢賺幾多錢？我嗰陣仲話要去做戰地記者咧，我嗰陣仲喺同美姿嗰個姨姨講話要去做戰地記者，即係嗰陣講嘅嘢就係好冇腦咯。係啊，即係我唔會去諗嗰樣嘢實唔實際，做唔做到。即係我哋講嘅嘢，我哋都唔會去諗嗰樣嘢究竟 make 唔 make sense 咯。就係口出狂言咯，成日都。我唔知點解咧，我哋兩個都同時喺封信度講我哋結婚嘅呢個 moment。我成日都諗㗎，我唔知點解。我都係啊。因為可能好有畫面咯，你結婚嘅。我覺得咧係，尤其是係當個人咧嗰排冇乜嘢做嘅時候咧，就會俾啲嘢自己諗咯。係。因為我想我嘅人生有一啲重大嘅事、值得期待嘅事會發生，咁我可以期待下啊嘛。哦。即係你知我好中意有呢啲幻想，但我成日都諗係因為我覺得我唔覺得我係嗰啲會搞婚禮嘅人嚟。Even 你會結婚，所以我喺封信度都冇寫話係你嘅婚禮，我只係寫話你成家立室嘅時候。所以點解我封信好重要嘅就係我覺得
點解我咁同你咁好朋友或者係咩？但係就係因為我覺得某程度上你係過緊我好想過嘅生活咁樣，你會過一個我好想過嘅生活，即係你去無論你係開餐廳或者你做啲咩都好，然後甚至你會結婚啊咁樣，即係我覺得你嘅人生軌跡某程度上可能係我好想要，但唔知點解我內心又會覺得做唔到咁樣。所以點解我會覺得我陪住喺你身邊去做呢啲嘢，或者幫你去做呢啲嘢，我覺得係即係我自己會非常之開心咁樣。我真係成日都喺度諗嗰啲 moment，就係咩陪你揀婚紗啊，跟住就幫你俾錢啊，跟住然後就好期待你幫，然後就送俾你，因為嗰啲人都唔係買婚紗，都係租噶嘛。但係我覺得唔得，但係我覺得女人結婚紗係好重要嘅，所以我覺得我希望可以由我去送俾你，而唔係其他呢啲雜不楞嘅男人咁樣。所以連我將來嘅老公佢都屬於雜不楞嘅男人。所以我就係我成日都好期待呢一日會快啲。但係我都好衷心咁希望，即使你唔會搞一個好盛大嘅婚禮，我都希望你會有一個，即係可能我唔知去到嗰個 moment 咧，可能我會逼你，即係或者我會直情去幫你舉行一個小派對咯。夠少啊！唔係，即係我覺得你唔係婚禮呢樣嘢係唔重要嘅，即係嗰啲繁文縟節係唔重要嘅。但係我覺得我想你將來可以諗翻起呢一個 moment，有呢啲重要嘅朋友喺度，有一個小 party，呢樣嘢係你諗翻起會覺得好難忘或者好開心，所以我覺得要有咯。同埋我覺得你要俾一個機會你未來嘅嗰個即係法定嘅另一半喺我面前要對你有啲真情表露咯，即係嗰啲婚禮咪就係要喺大家面前講啲誓言，即係起碼你要俾大家 feel 到呢個人對你係真心嘅咁樣。我成日都好希望，如果我哋嘅友情可以定格喺某一個 moment 就好，可能呢一個 moment 啦，或者係之前，可能係其實喺呢一個 moment 或者係上面之前喺上面天台煲煙嘅某一個，我唔知啊，即係因為諗咗好耐呢，因為我唔敢亂咁寫，但係又或者係我驚我寫漏嘢應該咁樣講，雖然應該係有寫漏嘢嘅，有好多嘢都未講或者係嗰個諗法未去到個腦度，我諗咗好多嘅就係我哋以前呢7年究竟係點樣過㗎啦？我記得我哋有一段時間係冇咁 friend 嘅，唔係冇咁 friend 嘅，即係而係冇見得咁多嘅。但係其實又唔係唔 friend，即係我哋係冇乜 text 咯，好似係我哋冇原因㗎，係啦，冇原因嘅。可能嗰陣係咪各自有拍拖咧？但係又唔係啊！我嗰陣成日同我 ex 鬧交嘅時候都係。但係唔知點解我心入邊就係記得有一段時間係我哋好似冇乜講嘢咁樣嘅，但係又唔知點解突然間有 friend 翻咁樣咯。好似係，再加上有一段時間就係因為有個第三者出現，好似就係第三者出現。都有嗰段時間都有，有，但係未去到。你就係俾啲小魔鬼引誘咗。我個人真係好冇定，即係冇定力啊。仲有好多嘢想講，但係我哋之後再慢慢講啦。時間流流長，可能我哋10週年又錄一集，希望大家陪到我哋10週年咯。希望我哋堅持到10週，其實眨下眼就過啦。其實我哋3年前做 podcast 而家7年，即係我哋經歷多一次呢個3年，我哋就10年。冇錯，好快嘅。10年後我有冇錢買呢個卡啲嘢？有啦，應該有，應該有。其實而家都可以嘅，但係而家買完會破產。係啦 ，anyway 咁啊，我唔知大家睇完呢一集會，唔知有冇人睇到最後啦？如果你真係睇到最後嘅話，好耐冇人 DM 過我哋啦，可唔可以 ？anyway 我已經。我知係我哋衰。係，但係我覺得希望如果你身邊有一個真係有個咁好嘅朋友嘅話，我覺得你未必要好似我哋咁 dramatic 咁樣，唔好會寫封信咁樣去同佢講呢啲心底入邊嘅説話嘅。聽緊嘅觀眾真係實際咁樣去寫封信俾你最好嘅朋友，唔需要係啲咩週年啊或者點樣，可能就係你哋下次食飯呢個好 casual 嘅。突然間攞出嚟。係啊，即係冇啊，純粹就係最近好多感觸，我覺得想寫封信俾你，我覺得任何一個人收到都會好開心，就算嗰個人係幾冷血都好，都會好開心。係嘅，係咯，呢集就差唔多啦，我哋要去。我哋講咗幾耐咧？唔知，我哋去收拾下心情 ，maybe 錄下一集。去補個妝先。OK，咁我哋就下集再見。記住要 follow 我哋同埋 share 我哋嘅 post 俾大家，俾你嘅身邊嘅朋友聽。我哋以水代酒。我哋嘅友誼 ，Cheers，乾杯，拜拜拜。要飲啊 ，sorry。